买嘢摆嘢翻嚟咁耐，第一次开光，啊，系要影低佢纪念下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小周。咁啊，今日继续翻嚟呢只 GT Sport 啊。话说27号嗰晚啊，咁啊，即系我呢条片嘅两日前啦吓，就夜晚嘅时候更新咗啊。咁啊，今日先得闲翻嚟玩。嗱，咁啊，呢个四月份嘅更新内容啊。咁已经系嚟到呢个四月尾啦，就嚟五月份啦，先至有呢个四月嘅更新内容啊，非常之合理嘅啊。咁啊，新增咗改版嘅呢个 Sport 模式啊，同埋呢个 GR Super， 咁啊系呢个 1.18 嘅内容啊。咁啊喺生涯模式嗰度啊，加多个啊法兰西竞速，跟住喺呢个 GRB 嗰度咧，咁啊拉力越野赛啦吓，咁啊业余联盟嘅啊，咁啊又多咗个。跟住然之后 VGT 嗰度啦，专业联盟嘅。同埋讲起 VGT 呢，有人报料同我讲啦，就话依家玩 VGT 啲比赛呢，有机会抽到啲2000匹嗰啲车呢，咁啊即係好似话，即係如果你自己唔係用緊嗰部嘅话，你都好难同佢斗或者追佢嗰啲嘅。咁啊反而呢样嘢其实係有啲似返以前囉。因为以前嘅集数佢有时有啲比赛呢都会系有啲特别屈机嘅车，一两部咁样啊，即系依家有翻嗰个感觉咯，即系啊。不过佢呢、這个今次呢一个，如果你 VGT 系列呢，即系两千几匹嗰啲系夸张咗啲嘢，又真系。即系你话有啲优势嘅车，但系正常就唔应该咁夸张咯。啊，呢、這个优势实在太大啦啊！跟住日内瓦车展发布嘅嗰部GR18啊。18年啊 ，GR3 concept car 但系 GR3， 我以为佢会整翻 GRX 俾佢选添，系啦，跟住然之后啦，热门赛道龙之径咁啊，又有多两个 layout 啦，影相模式啊，多咗个夏威夷群岛，咁啊，品牌中心哦，相关景点影相嗰阵，哦可以揀车啦。但就限嗰个品牌，哦，即系唔使固定话一定系佢要嗰部就摆嗰部喺度咁咯。跟住就加埋呢个 BMW 啊嘅相关景点，环道赛加足博二，咦，咁啊可以玩埋喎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样咧，如果大家有留意我 Facebook 嘅话咧，咁啊我都有分享到呢个嘅，刘布林嗰日五月份，咁啊有第一场嘅世界巡回赛啊。即系 GT 终于有个叫做全世界嘅比赛啦，不过依家暂时都仲系欧洲啊，欧洲30名顶尖玩家啊，即系跟住然之后就分咗三组啦，三个年龄组啦，表演赛嚟嘅，跟住然之后就要系咯现场报名啦，现场斗啦咁啊，相信好快就会开始有其他噶啦，即系可能有翻美国啊、美洲啊，跟住即系到我哋亚洲啊，应该都好快有噶啦等下啦咁啊，如果系咁啊，玩咗个环道赛先啦吓。分住啲钱，啱啱都系玩咗两场啊，赚咗40几万，唔知够唔够买部新车啊？咁啊，当玩埋呢啲咯吓。搞翻冇牵引力先啦，跟住就 MT 啊，睇有冇住啦，都系咁嘅。搞掂，四得啲嚟噶嘛，嗱，起码已经赚翻成个车位先啊！耶，咁先系噶嘛？30000几一场都几易赚嗰啲钱啊！
佢横刀错可唔可以系咁错嘅咧？即系咁赚嗰个奖金得唔得嘅咧？如果得嘅话，其实我觉得佢仲即系玩呢啲分段咧，其实仲好似好赚过话玩生涯嗰啲喎。啊，即系如果你能够每场确保到都攞得到嘅话，啊，好似好赚啲喎。啊，好似系啊。哎呀，做咗俾友，蚀咗，蚀咗个最高速。不过都金岛有佢啦，蚀咗个出弯位啊，早咗起油啊 ，Michael 第一、啊，好合理啊，好合理啊。哎，路顺佢爱车嚟噶嘛，啊、即系佢要金呢个都好合理嘅、啊、哎呀，再个再个。攞太盡，争最尾呢只弯，咁啊应该冇问题噶啦，正常冇乜嘢，应该都好轻松金噶啦。哇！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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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得，啊，快秒几？吓、啊，五皮几、啊？啊，佢呢个长程一分钟都唔使喎。好啦，咪试一次先，试一次先，睇下我再赢多次佢有冇奖金先。如果有嘅话，我得闲玩玩呢个赚下钱好过啦，真系啊，唔错地啊，唔错地慢咗啊，钱顶冇钱嘅、啊，搞错啊，真系唔俾人哋用实力搵搵钱嘅真系。诶、欸，啊系。太耐冇见过呢个画面啦，唉，金牌系有奖品车嘅吓。咦，嗰部咪330？哎呀，如果中到嘅话，啊，仲唔攞去卖啊？真系，分享分享啊，分享，必田又必田，嗰啲咩场嚟啊？啊，足波，咪打打翻简写啊 ，TC 啊 ，TC 啊。啊、再次100%、啊、诶，好适合啲强迫症嗰啲人玩啊嘛！你见到冇100%，玩到佢有100%为止啊！啊，不过睇埋先 ，BMW 啊，诶，唔好急啦，拜仁慕尼黑，哦，牧场服务中心喺日本嘅、啊，即系慕尼黑反而得两个，就呢两个位。唔话时话佢今次冇加到咩博物馆喎、啊，系咯，新车啊450,000啫啊，即其实我有听过人讲系几廿万嘅啊，啊即我就系谂住40-50万点都够啦、啊，如果唔够就话玩多一两场咯啊，2002年停产。啊，跟住就呢个概念车啊，16年之后，用赛车嘅姿态啊，回归到呢个世人面前啊，一个前置后驱双门轿车，巴巴拉巴巴巴巴拉巴巴巴巴巴巴，啊，都系啲行嘢啦，即系佢噏出嚟嗰啲嘢，其实就大部分赛车都系咁噶啦。20几年，受车迷爱戴 ，Toyota 跑车代表，一直之地
嗯哼，系啊，啱啊，吓啱嘅，啊，你讲得好有道理。咦，系喎，佢只有三，系咯，啊，即系有得拣嚟用嘅，同埋头先都望到有个 BOP 嗰度，系咯，即系出咗第一日就即时有呢个 BOP 啊，即系肯定系佢原本马力过大啊，系咯，你太屈机啊，即刻修订，咁样啊，set场自定啦吓，反正你有新 layout。庭园赛道，原本系点噶？我已经唔好记得，啊唔理啦吓，诶、啊、就跑佢个顺噶啦吓，佢话顺就顺啦吓，三圈啦，三圈啦吓，诶、廿步啊，诶、嗱你谂下廿步车玩三个圈，跟住先至第一先有两万，但系头先嗰啲特别任务嗰啲啊。你就咁转两只弯咁啊，已经几万蚊喎，真系！你话如果佢有嘅话，几正啊？试下佢啦。同埋睇佢个样咧，我觉得好似佢之前嗰部 VGT 仲靓仔啲咯。即系如果斋睇个样嘅话，耶、yeah! ！哇！我嗰下都已经，已经唔系大油嚟咯。唔得，搞搞佢先。佢应该系啲扭力真系太劲啊！啊，71啊，啲扭力。交钱系啦，顺便偷轻埋佢啦就咁样先吓，睇下咁样会唔会好啲？一就咁睇落，佢真系完全冇重复过啲路段嘅喎。啊，咁仲算唔算系龙之劲啊？真系。唔好咁啦，喺正弯心位踩壁真系，仲要系啲完全唔使刹车嘅位置，你就系踩壁喎真系。啊，左 Q 住晒，俾只人手遇到呢啲，我真系一嘢怼埋佢嘅真系。喂，三个圈追唔追得晒咧？有啲问水喎、啊，特别系佢哋仲要咁样塞法，系有啲难度嘅啊！系专家级，果然系专家级，谢美。啊，冇办法噶啦。狂野少少都要噶啦，狂野少少咪收唔切咯，啊，冇啦你咁样啊，咁样塞法，我肯定追唔到上去啊，啊，即系起码肯定冇第一先啦，啊，果然开廿个 AI 出嚟系好不智嘅。即系开廿个就唔应该开呢个难度咯，同埋如果话开廿个开呢个难度咧，就应该要开多一两个圈咯，三个圈太少啊，追唔切啊，特别系我又未熟路啊，唔好咁啦，唉，真系塞车啊，真系，赛车赛到塞车啊，真系。即系呢个场要玩无碰撞都几难喎，啊！即系你对 AI 都难啊，系你冇话对人啊。啊，唔使问佢每日竞速，应该有一个场又系玩呢个场啦，系嘛？啊，通常都系个新嘢，跟住就用呢部玩系嘛？想体验塞车嘅感觉吗？快啲过嚟玩 GT Sport 啦！嗱、啊、哇，冇个场喎、
仲要车都冇啊！啲 GL 三就拣啊！即系我又唔系好记得佢真正更新换场嘅时间系几点，系两点左右咯。因为次次我两点前玩咧，都仲系旧嗰条嚟嘅。跟住我晏昼三四点玩咧，跟住佢已经转咗啦。咁应该一系两点，一系三点噶啦。即系佢转场嗰个时间。哦，国家杯啊，车厂杯啊，依家转埋陶氏添啊！咁啊，讲埋头先部车个评价先啊，真系易甩咯。啊，个扭力大啊！即系感觉仲易甩过之前 FT 1咯 ，FT 1都还好啲，不过相信佢咁样嘅话，佢呢部系快啲嘅、啊。只要你控得到就会快噶呢啲，同埋睇部车个车型系咯，真系 FT 1靓啲咯，我觉得呢部嘅感觉好似怪怪地咁，嗰啲嗰啲包围怪怪地，唔够型咯，唔够霸气嘅咁啊。就呢三部啦、就咁样啦、试个更新内容啊，试到呢度先啦吓，咁、之后我就自己、慢慢摸熟下部车，跟住去、跑下啲场啦吓，咁、到时可能嗰啲出下啲时间片之类嘅嘢啦，咁系咁啦，下次翻嚟再见，系咁，拜拜。